哈利路亞！有冇諗到我哋今晚可以重聚會啊？突然間睇到啲風風雨雨咁多，我琴晚都仲打電話俾阿 Tex 阿 Bruce， 喂，聽日會唔會好大雨嚟得啊？阿 Bruce 好信心，你話俾佢聽，唔使擔心 ，OK 㗎啦。呢啲咪神俾我哋嘅依靠，神俾我哋嘅信賴。記唔記得1月嘅時候嘅上一次嘅分享又講過啲乜嘢啊 ？Katy 記唔記得？Katy 梗係唔記得啦，因為點解咧？佢已經將個信息傳俾我。我上次係講一年之計在於勤。神教導我哋咧要勤力啲，有計劃啲。咁我又自己批評翻自己啦。我每年都買本呢個咁嘅記事簿，年年咧都係第一版1月就寫到好悶。OK 啊，咁我應承阿 Katy， 今日交功課啦。咁啊2月都仲好喎，繼續喎，都幾多喎嚇。3月咧都有喎，哇寫到滿晒。OK 啊，希望持之以恆啦。4月、5月一路到12月，神嘅教導咧真係好嘅，時常都係帶領你從一個毫無好漂流嘅大海裏邊，往往咧就伸隻手攬翻住你翻嚟，往往咧喺唔同嘅環境裏邊咧就俾到好多嘅教導俾你。所以今日我嘅題目咧就簡單啲，但係簡單嘅意思唔係話表示呢啲嘢唔重要喎。我意思即係話用咗神教導我哋嘅説話，簡單而直接，一直打入你嘅心裏邊。我哋用45分鐘到嘅時間，一齊睇下神嘅教導。神嘅教導喺聖經裏邊咧，耶穌好多時都被稱為夫子。夫子嘅意思即係咩？我哋所講嘅老師。講開老師咧，我琴晚就真係好感恩喎。咁老人家4點零鐘，梗係起身去洗手間啦。咁我睇下原來咧1點鐘嘅時候喺香港其中一個以前嘅學生，好多年前㗎啦，幾廿年㗎啦。佢 text 我㗎，鄭 Sir 啊，你哋水浸喎，你冇嘢啊嘛，冇事。哇，冇事，感謝你。佢嘅花名叫怪獸，但係一啲都唔怪獸啊！係非常之貼地又非常之長情嘅好學生。我唔使擔心，我哋好多朋友咧都受影響，有啲地區咧係要疏散添。但係我哋唔好忘記，我哋好似如果冇再冇記錯咧，琴日好似冇傷亡，冇人個個都平平安安係咪？係辛苦啲去咗啲暫時嘅地方，神係好咁對住我哋，去照顧我哋呢一個州，照顧我哋啲子民。呢個真係好難得。老師呢個喺天上嘅老師咧，同我哋喺地上話老師，而家啲人好中意老師㗎嘛？你睇嗰啲視頻啊，啲咩比賽個嗰老師你教導得好咁。呢個地上嘅老師同呢個天上咁偉大嘅老師有咩唔同咧？神嘅教導咧係完全唔同嘅。神嘅教導同我哋喺聖經裏面睇到啲文士啊、法利賽人所講引用呢個拉比嗰個先知嗰啲完全不同嘅。神嘅教導係好直接打入我哋嘅心。佢教訓起來咧，有像權柄的，不像他們的文士。神嘅教導係深入而淺出，用一句好簡單比喻日常嘅生活，每一天你可能會遇到嘅嘢嘅事情，直接話俾你聽，其實係裏邊好多道理嘅。咁當然啦，神嘅教導45分鐘當然講唔晒，係咪？成本嘅聖經有好多嘅內容，好珍貴嘅地方。咁但係我哋都講幾個重點啦，分享幾個主題。我哋今日咧會有4點同大家分享嘅。第一就係如何得福，第二咧如何待人同埋待己，第3點就係如何禱告，最後正如正話嗰首歌所講，如何放低憂慮啊！原來將破碎嘅心、破碎嘅擔憂嚟放低佢，去信靠天父。我哋而家逐點睇下咯噃。如何得福？咁啱啱係琴日，好似係年初2月嘅開始，啱啱1個月啫，係咪？福喺新年或者喺中國人嘅社會裏邊咧，好普遍啦。迎春接福，只求呢個得福，嗰個得福，仲要將個福字倒轉佢。我諗住咁啲福嚟得好啲啊，成咁。咁但係實際上我哋講嘅福同神所講嘅福咧，有啲咩唔同咧？咁我先出一個道具啦。大家估唔估到呢本係咩嚟咧？
中間寫住咧 autograph， 即係簽名。打開睇下你，哇，都冇殘舊嘅。紀念冊冇錯啊！紀念冊197，我60幾歲啦，唔使即係你話哇，原來都係60幾又你70幾，所以我唔怕話俾你聽我幾多歲。1973年50幾年啦，我都仲喺度啊！哇，裏邊好多金句啊！啲同學所以原來6年班，咪咩金句啊？紀念冊中留紀念，莫忘留至冊中人。流水不因石而阻，友誼不因遠而疏。一分耕耘一分收穫。我哋嗰陣時好簡單嘅，我哋係講一啲神俾我哋有好直接嘅説話嘅，唔係講話劉德華叫你俾心機讀書，係好直接話俾你聽，一分耕耘一分收穫。其中一度咧，我好感恩，有一位老師咧喺裏邊寫過幾個字，佢話自求多福。當時嘅中文老師陳啟潮。陳老師喺每一個同學嘅紀念冊裏邊咧，都係寫呢4個字。當然啦，我估佢，我唔知道佢係咪基督徒啦。嗰陣時我完全未有咁感恩、咁慶幸接得到耶穌基督。我相信佢講嘅自求多福咧，可能都係教學生你自愛啲，你自己求多啲福氣，你自己去保護自己、愛惜自己。但係呢一個嘅説話，其實亦都係等於耶穌基督教我哋一樣。我哋應該要如何去了解同埋去學習神俾我哋嘅教導，去多啲福。嗱，神嘅喺馬太福音嘅第5章登山寶訓就提到8福，係咪？大家都好熟㗎啦。咁我都唔重複完全講晒，我就揀幾個出嚟大家分享下。第一樣，神話俾你聽，虛心嘅人有福。講起虛心咧，就咪梗係要即係諗下自己應該要時常要虛心。我哋諗住阿 Katy 你冇咁快翻嚟啦，阿榮哥又去咗香港，今晚仲唔係我唱歌，咁啊梗係唔啱啦，係咪？神自然有安排，神所講嘅虛心亦都係唔係咁嘅意思。神話俾你聽，心靈貧窮嘅人有福，因為天國是他們的。意思係話乜嘢啊？我哋拉開個肚皮，話俾耶穌基督聽，我好窮㗎，唔係銀行嗰個窮喎，係我心靈裏邊，我心裏邊好窮，我係好需要你㗎。我哋唔好怕醜，唔好話冚住塊面話唔好咁坦誠話俾耶穌基督聽，你自己得㗎咁。我哋喺神走到神嘅面前話俾佢聽，我想做一個有福嘅人，我係一個好貧窮，我心靈裏邊我好需要你幫我嘅人。我哋唔好做門面嘅功夫。第二點，神教導我哋，温柔嘅人有福。嗱，温柔係點解咧？佢話咪咧就唔響啦，咁啊係嘛？咁啊我又會咁諗緊，好彩即係其實咧，我都係喺屋企都冇乜聲㗎啦。佢咧就嚟到教會就有陣時出唔到聲個咪咁。家庭人與人之間嘅相處，夫妻嘅相處，父母兄弟姊妹嘅相處，我哋都要温柔啲，我哋要受控制。我哋好多時喺視頻度睇到，哇！無端白事就喺麥當勞打交，咩事啊？排隊啊嘛，話你打佢尖，佢打你尖咁，幾無謂咧？我哋唔係做軟弱，係懦弱嘅人。我哋做一個，我哋依然係神嘅喜愛嘅兒女。我哋依然係一匹好嘅駿馬，喺神嘅眼光之下，好珍貴。但係神咧就話俾你聽，我嚟控制你嘅情緒，我嚟幫你點去忍。咁又睇到呢本好嘢裏邊有另一篇喎。忍一時之氣，免一日之憂。我個同學叫潘幸訪，有啲人話免8日之憂嚇，即係唔同嘅version。忍一忍，海闊天空。發哥都有講啦，係嘛？好多時嘅發生咧，我哋唔可以去彌補咧，就係一時之間我哋控制唔到自己。但係神俾我哋教導就係話，神要我哋控制，我哋要控制啲情緒，我哋控制一啲事情，唔好俾佢發生，係無謂地去發生。因為我哋唔可以改變我哋周邊環境發生嘅事情，但係我哋可以控制我哋對呢啲事情嘅反應。呢啲係神話俾我哋聽嘅教導。引申而下咧，下一點就係話，使人和睦嘅有福了。就係話我哋要做一個和平之子，我哋唔好去搞事，
使人和睦嘅人有福，因為他們必稱為神的兒子。我哋要明白到，我哋每個人咧嘅成長都唔同，我哋嘅背景亦都唔同，我哋可學到嘅嘢都唔同。最簡單，語言已經係一個好大嘅分別。講國語講粵語，翻到去寫字樓喺飯堂裏邊，一班菲律賓嘅同事食飯嘅時候講菲律賓説話，一班日本嘅同事講 hello 唔係哈利路亞，阿里加多講日本話，我哋自己同自己講廣東話。咁點啊？你話俾佢聽，喂，你講英文啦，梗係唔係啦？係咪？我哋要共處共融。我哋知道每個人都有自己嘅背景，我哋要互相去尊重對方。我哋做一個和平之子。喺工作上同樣道理，就算我哋講同一個語言英文，但係可能咧，我個工作嘅方針或者我個原則咧，同我隔離嗰個咧有好大嘅分別。唔係表示我啱喎，我堅持我自己嘅諗法啫喎。佢有可能佢嘅道理嘅喎。哇，記得過啦，去到新嘅環境裏邊，大家未必適應。佢係某一個同事啊，咩事都係投訴，咩都事話嗰人唔啱。但係你點話俾佢聽咧？係每件事就話俾佢聽，寫低佢呢樣嘢唔啱，你講唔啱咁，然後簽紙作實，唔可以咁做噶嘛。我哋去包容，我哋去接納，我哋去了解原因喺邊度。哦，原來佢都有好多家庭嘅負擔，有好多個人生命歷程嘅改變，有好多嘢係佢唔想嘅。我哋點啊？我哋點做啊？為佢禱告咯，同佢講：神啊，你幫佢；神啊，你去扶持佢，俾機會佢能夠了解你，更加認識你。神係一個化解矛盾嘅老師。神最重要，耶穌基督最重要嗰樣嘢係乜嘢啊？就係犧牲佢嘅寶血喺十字架上犧牲，為咗乜嘢？為咗我哋同神和好啫嘛。所以我哋一定要明白呢個嘅教導咧係非常之重要。咁啊，當然除咗八福，仲有到其他嗰幾個啦，除咗五個哀慟啊、渴望、飢渴慕義啊等等等。咁啊，大家就係聖經啊，再睇翻詳細啲啦嚇。今日呢個係第一點咯喎，神教我哋要有福。第二點，耶穌咧教我哋如何待人同待己啊。其實我今晚呢幾點咧係一個嚟連續一個落去嘅嚇。講過，跟住又講多少少，跟住下一個又講多少少，但係每一個都有一個獨立嘅題目，教我哋如何待人。耶穌好貼地咁同我哋講，亦都講到好多生活嘅例子話俾我哋聽。等於正如經話所講，我哋要做和平之子啊。咁如果引申延續落去咧，我哋就要學習點樣去待人，點樣去待自己。咁啊，主要有兩方面啦。第一，我哋要控制自己，唔好生氣。唔好去學習去饒恕人，饒恕好重要啊！拉比彼得曾經問耶穌基督：主啊，如果我哋弟兄得罪了我，要饒恕佢幾多次啊？7次夠唔夠啊？以當時猶太拉比嘅傳統咧，饒恕3次都好多啦，7次好手鬆噶啦。但耶穌話俾你聽：我唔係喎，唔係7次，係70個7次噃。嚴格嚟講，即係話係唔好用數字嚟去衡量。神饒恕我哋幾多次啊？我哋每一日做咗幾多錯誤啊？我哋揸住架車，哇！明明都唔係好趕時間，係要衝下個黃燈啊！衝完之後話：咦，睇下會唔會收到個告票先？啊，冇事喎，30日內冇告票，又過咗。神做多多力去保護你㗎。我哋唔好咁樣做。我哋好多時有啲嘅情況之下咧，我哋要明白神饒恕我哋已經係好多次。我哋唔應該去調翻轉頭咧，係記住人哋做錯啲乜嘢俾你。又講下呢一個寶貝咯，呢個係英文老師，佢嘅意思係乜嘢咧？佢意思就係麻煩下張，意思即係話犯錯係人之常，寬恕係神蹟的。嗱，嗰陣時嗰幾個英文咧，我就要查咗英文字典，我都唔係好明嘅意思。原來呢個係出自一個英國嘅詩人所寫，原來係一個神嘅説話，一早已經種咗喺我本簿裏邊。到呢個時候咧，我睇翻先知道原來係咁嘅意思。神話俾我聽，每一個人都有機會犯錯，
但係我哋應該效法上帝，效法上帝去饒恕同埋去憐惜，俾機會人哋，俾機會下一個人。咁啊，道具3咯，大家知唔知呢嚿係乜嘢咧？一嚿膠，膠咧就黐咗啲光瑤柱。嗱，呢個藝術品喎，喺埲牆連隻蕉咧都幾百萬喎。如果呢個連咗喺嗰度咧，可能都好貴喎。但係呢度邊度嚟咧？有一日咧，即係我連恤我太太要煮飯啦，咁亦都憐憫自己唔好再佢咁辛苦啦，係咪？咁買個外賣叫福建炒飯。咁啊外賣咧，佢就唔同你撈啲汁落去嘅。炒飯就一盒，外賣嗰個容器咧就係嗰啲 sauce 嗰啲汁啊，加埋啲光瑤柱啊，你等埋一齊。又翻到去咧就咁筆啦，係咪？頭煮起嘅時候咧就好結㗎嘛，咁你筆咁啊兩個人食唔晒嘅，筆咗一半都仲有一半。到第二日咧，嗰啲麵粉啊開始稀啊，咁啊一筆就筆到底，一鬧就鬧咗個寶貝。好彩唔係玻璃，究竟係乜嘢我都唔知。可能係啲容器裏邊跌咗出嚟又未定，或者係咩都未定。咁啊，麥當勞整杯咖啡616你都100萬啦，呢嚿我諗起碼都俾翻錢，我唔使收我個炒飯啊咁。我咪同太太講，得啊，星期日去唔講餐廳嚇，一於話俾佢聽，話俾個老闆聽，直接啲。我太太好阻止我咁話，唔好，邊個人唔會冇犯錯啫？賣價嘅時候個個都繁忙，佢又唔係特登，同埋你都食咗一日。我又未死，你又未死，即係冇事啦。又好彩冇吞到落去。算啦，唔好啦。咁又係啱喎。人誰冇錯，係咪啊？我哋自己苦心自問，你有冇做過錯嘢？有冇做錯？一定有啦，係咪？我細個嗰陣時上天台玩，擒咗上個水缸嗰度。我哥第一次，你即刻落去話俾我媽聽，佢擒高想攞紙鷂，咪打到飛起咯，咁咪知錯咯，係咪？都係人有錯啊嘛，阿媽咪原諒你咯。曾經試過兩兄弟開飯之前唔知打下交，真唔係打交咁，你好我好你咁，阿媽唔俾飯食，嗰晚仲要整星豉油雞添，真係餓你喎，真係餓你唔俾飯你食喎，唔係同你講笑喎。而家嗰啲嘢我哋做父母嘅，唔俾飯你食啦，跟住先啦，下次啦咁，佢真係俾個教訓你。但係第二朝起身，熱辣辣上都有嘢焗翻晒俾你，係咪？呢啲咪神對佢嘅教導咯，教導我媽媽點樣教導我哋咯，係咪啊？我哋每人都有機會犯錯，我哋都有機會下一次。我哋要愛我哋嘅仇敵。第二點，哇！呢樣嘢又真係好唔一定唔容易喎，係咪啊？我哋仇敵，咩叫仇敵啊？真係害得你好交關，害到你工都冇得返，害到你冇一份工做或者即係甚至乎咧，即係唔好話講到晒你全家，令到你即係有啲嘢咧係不失一世都難忘嘅。我仲要去愛你，仲要同你禱告。但係我哋有另一個角度去睇，神嘅旨意係乜嘢咧？每個人都有一個第二次嘅機會，一個更新嘅機會。所以而家好多啲懲教處嗰啲叫更新中心或者即係俾咗一次機會你，每個人都有 second chance。神亦都係咁話，神我耶穌嘅犧牲就為咗你同神去和好，係教導你同人和睦。每個人都有犯錯嘅機會，每個人都有不同嘅性格。神要話俾我哋聽，你要與神和好，你就要首先懂得去愛你嘅仇敵。正如耶穌裏邊話。耶穌喺聖經裏邊話：好使你們成為你們天父的兒子，因為他使太陽照惡人也照好人。耶穌要我哋學天父嘅樣式，天父降雨俾壞人，亦都降雨俾好人。作為天父嘅兒女，我哋一定要有咁樣嘅胸襟。咁第二點咯喎，咁我哋而家講第三點啦。耶穌教我哋如何去禱告，禱告好重要嚇。我哋直接有連帶其實一路咁講落嚟嘅嘛。之前我未講過，同耶穌講咧就係要學習佢，要同佢喺佢心裏邊咧，喺佢面前咧承認自己係唔啱，心靈好貧窮。
有陣時如果你用禱告咧，亦都係同耶穌溝通嘅一種方法喎。好啦，我哋喺耶穌嘅喺聖經裏面察覺得到耶穌嘅生活咧，其中一個好重要咧就係好多時未天光咧，佢上山禱告。喺耶穌嘅生命咁有力量咧，禱告係其中一個嘅原因。耶穌教到我哋一個好模範嘅禱告，就係主禱文。咁大家又好熟㗎啦，係咪？咁我哋就抽幾句出嚟咧，係分享下。耶穌話：先求神的國，我們在天上的父，願人都尊你的名為聖。願你的國降臨，願你的旨意行在地上，如同行在天上。咩叫求啊？求婚啦，求你應承我唱歌仔都有啦，唔係我等自我等佢哋做。我哋真係俾個心出去做，去求啊，求神你幫我，求神去專心。我哋唔係被動，我哋要主動去。他的國意思係乜嘢啊？我哋要順服上帝嘅主權，接受佢嘅統治，喺生命中活出神嘅標準。他的義係乜嘢啊？我哋要跟從主嘅教導，我哋要知道咩是非嘅對錯，我哋要將神等喺我哋嘅第一位，我哋要關心神所關心嘅事情，我哋要尊重同埋敬重我哋嘅神。於是乎，神嘅旨意就可以行到我哋嘅家、我哋嘅教會、我哋嘅工作、我哋嘅鄰居，甚至乎我哋嘅國家裏邊。第二點，第二句咯，我們日用的飲食，今天賜給我們。好啦，我哋做咗第一樣啦，求神的國同埋神的義。跟住咧，你喺世上嘅物質、肉身嘅需要咧，神就自然會俾到你。我哋有溫飽嘅食物，我哋有瓦遮頭。我好大膽講句問大家，你有冇試過有一餐你真係冇飯開？你有冇試過喺你嘅生命歷程裏邊真係冇谷住？嗱，我唔係咁肯定100%，住亦都可能有好有差，但係就算有一餐你真係冇得飽，第二餐神都俾翻你。有一餐你個屋真係漏水，真係有機會有下一次咧幫你整翻好佢。我哋唔好咁大壓力俾自己，我哋要輕輕鬆鬆將一切係交託俾主，神就自然會喺物質上去提供翻俾你。最後我哋要求保守，免我們的債，如同免了人的債，不叫我們遇見試探，救我們脫離兇惡。嗱，呢點亦都好重要喎。耶穌將神饒恕我哋，同埋我哋去饒恕別人咧，係等埋一齊。如果我哋嘅心裏邊一直記掛住你又害過我，你又對我唔好，係咪其實好辛苦，好唔啱咧？我又一路咁咧，喺前面嗰度又引申啲，又講多少少嚇。好啦，最後啦，第四點，耶穌教我哋放下憂慮，信靠天父。經話喺歌詞裏邊已經提到啦，把憂慮破碎的交與神，痛苦嘅歲月忘記了他，神喺度保守你。咁喺馬太福音嘅第6章咧，25至34節咧，就呢一個嘅經文啦。咁大概2-3個禮拜之前，神禱組同埋呢一個聽經88咧，亦都同大家分享過呢一首嘅詩歌。好快咁讀下嚇。我哋話俾你聽，唔好為生命嘅憂慮，食啲乜嘢，飲啲乜嘢，着啲乜嘢。你睇下天上嘅飛鳥，佢哋唔耕唔收，又唔去積糧中，但係天父都養活佢哋。你唔寶貴得過飛鳥咩？有邊啲情況之下，你因為有憂慮，令到你嘅歲數多啲？我哋唔好憂慮。憂慮係外邦人所求嘅，你要一切嘅嘢都天父交俾你。我哋要求佢嘅國，佢嘅義，所有嘅東西都交俾你。我哋唔好為明天嘅憂慮，因為明天自有明天嘅憂慮，一天嘅難處一天當就夠啦。嗱，講過幾多次憂慮啊？1、2、3、4、5、6個憂慮，呢啲就係我哋而家好多時咧，時常困擾咗喺你自己心裏邊。我哋中國人咧唔係自誇，我哋好勤力嘅，
我哋嘅民族咧就係真係做好抵得諗嘅，為咗屋企、為咗家庭、為啲仔女咧，就好做得好辛苦都唔下嘅。同埋咧，另一個角度去睇咧，我哋都習慣咗操心喎，先天下之憂而憂喎。我哋後生嘅時候咧就驚份工唔穩陣啦，冇錢交租啦，冇錢供樓啦。結咗婚有仔咧，又驚啲仔女唔聽話啦，讀書唔好啦，考唔到心儀嘅學校啦。當佢哋結咗婚，就驚佢唔生仔女啦，冇孫湊啦，暗示下佢聽啦咁。湊咗嘅時候咧，又驚佢冇人湊啦，就放工啦，我嚟幫你湊啦咁。星期六日就走去幫佢手啦。到你真係老啲嘅時候啦，要退休啦，哇！啱啱啲血壓好高喎，又驚死啦，到期時又擔憂啲身體啦，又血壓高又膽固醇啦。我哋每一日都好似有嚿石頭壓喺我哋嘅心裏邊，但係耶穌好溫柔咁行到我哋面前話：孩子啊，你唔好憂慮，有我喺度。耶穌講咗邊幾句説話？第一點，天父嘅看顧。耶穌話唔好憂慮，但係你諗翻轉頭問：喂，耶穌啊，點到你唔憂啊？美國打伊朗唔夠3個星期，3個星期前嗰個油站係3個868，見我行過4個999，我份糧又冇加咗25%，我唔擔心點得啊？但係耶穌好了解我哋，耶穌反而指住大自然話俾你聽：你睇下天上嘅飛鳥，佢有冇餓死啊？佢有冇會因為突然間好大雨嘅時候會流浪街頭啊？哇！啲鳥真係好聰明嘅喎。我喺落雨咧，見到嗰個寫字樓個窗咧，嗰度有啲嘢，我哋叫簷篷啊，即係有瓦遮頭嘅地方。嗰啲白鴿咧，佢係唔會話飛去餐廳嗰度自投羅網喎，佢係飛喺嗰個位咧喺度避雨喎。真係一排一排，我冇影到嚟，即係你諗個形象啦嚇，一組一組咁排喺度喎，又唔驚你嘅喎，因為佢深感到天父都看顧緊佢嘛，喺度保守緊佢嘛。何況野外嘅飛鳥都係咁，何況我哋係神用佢獨生兒子耶穌基督嘅犧牲嘅寶血買翻嚟，重價買翻嚟嘅寶貝，我哋點解唔會要信靠佢啊？我哋叫佢阿爸㗎，叫佢天父㗎，佢哋點會神點會擘大黑埋眼由得我哋受苦啊？唔會發生嘅。耶穌睇到野上嘅地上嘅百合花，好多嘅花打扮得好靚。可能啲花第日會凋謝，但係神都俾到一個最美麗、最好嘅一刻俾佢。啲花今天還是打扮得非常之好，何況神唔會咁樣看顧我哋咩？哇！咁係咪即係？咦？有人照，有耶穌照，聽日唔使返工啦，星期日去 party， 係咪咁解啊？梗係唔係啦！神話俾你聽，我哋都要努力去工作。5餅2魚咧就唔係即係咁容易，或者你唔中意食餅食魚都可以食嘅啫，你都要努力去做嘢。不過神咧就俾咗個綠燈你，喺好多時間咧好多地方都幫你，等你完成你嘅工作，賺取你嘅收入。我哋一年去工作，但係喺工作喺生活嘅過程裏邊，我唔好將擔憂嗰兩個字去主宰我哋，唔好將擔憂變為你嘅主人。我哋好多以為，憂多啲咧就好多啲。但係擔憂唔會令你賺多啲錢嘅，唔會令你個病好翻嘅，唔會令到你只會令到你瞓唔着、食得唔夠或者唔想食、血壓上升嘅。我哋要知道，我哋唔係孤單，我哋有一個全能嘅天父喺上高睇住我哋，佢知道你有幾多能力，你身體有啲咩問題，不斷去看顧你。跟住嗰句我想唔講㗎啦，因為即係私己錢收埋佢，不都講。呢輪咧就好似用得錢多咗少少。又出去食飯我哥哥次次都爭俾錢喎，嗰次唔爭喎咁又多100幾廿蚊嘅支出去食，淨係拗緊頭講緊嘅時候咧，咁我哋買一啲保險㗎嘛，即係啲額外嗰啲意外保險啊，或者疾病保險。原來嗰啲保險咧，你每一年咧你做一個身體檢查去驗下血咧，佢係俾翻60至90蚊俾你。我年年都懶，又唔去做。但我年年都有做身體檢查，有驗血。嗰日個保險經紀嚟到，每一年咧同人哋sign up啦，新嘅一年。咁傾開偈，佢話你冇做咩？你有冇嗰個
驗血記錄啊，我有喺黃龍醫院有晒，電腦一編咗6年俾佢，9654攞翻500幾蚊啊！我存咗戶口啦，唔使擔心，冇袋到喺阿對襪度。哇！你真係諗你唔到啊，係咪啊？你完全諗緊又會多咗百幾蚊嘅支出，佢直情等落嚟你面前啊！真係諗你都諗唔到啊！唔定止係咁啊，同一間驗收公司又係真係呢樣嘢未收到，但係都有機會收到。原來我買嗰隻保險咧係可以保埋屋企人嘅，我都冇查又唔係好貴，咁啊每個月唔知40-50蚊咁啦。咁但係佢又問下我，你太太繼續保，但係你個仔應該唔保咯喎，佢30幾歲，26歲已經 cut 咗咯喎。我話係咩？咁啊即係好多年都俾多咗錢。唔緊要，你俾佢個ID 卡我證明咗個歲數，我俾翻啲 premium 嚟，俾翻佢哋。哇！有冇咁神？即係真係諗你唔到，小數化長計喎，1個月20蚊，1年240啊，6年就成1000蚊喎。又係真係及時雨，因為點解咧？4月嗰個汽車保險咧就 renew 啊，新嘅一年4月1號900幾蚊，有冇咁啱㗎？900蚊就1000蚊，用100蚊找添，真係神係好照顧你。你好多時我哋係忽略咗，好多時我哋大頭蝦安樂又食一餐飯，我開心咗瞓咗覺，你忘記咗佢啊！實係做好多功夫喺度，去提醒我哋，話俾你聽，你唔好擔心，自然會俾你㗎啦，放心。我哋要先求神嘅國同埋嘅義，正如經文所講。我哋要先求佢嘅國同佢嘅義，呢啲東西都加給俾你。我要將神揾喺第一位。我哋好多時將憂慮等咗第一位，我哋將個次序等錯咗。我哋要將神揾翻喺第一位，我哋好歡喜每個禮拜嚟敬拜佢。我哋每一天食飯前禱告，瞓覺前禱告，每有困難有挑戰嘅時候，我哋要向神禱告，去求神嘅國同埋神嘅義。跟住於是乎所有嘢都加添俾你。我哋諗下，我哋嚟咗新嘅地方移民，或者人生都過咗大半年、大半生，回想翻以前佢艱難嘅日子，我哋諗得真係唔知點解可以有機會行到嚟呢一步。但係從來神都冇放棄過我哋，我哋咪有平平安安，又一個一個嘅難關度過咗。正如我早幾次嘅分享裏邊，我哋時常都有出乎意外嘅平安，柳暗花明又一村，係咪？真係諗你都諗你唔到。一天嘅難處一天當，我哋唔會將所有嘢堆埋一齊，我哋慢慢嚟，首先排好個次序，神係等喺第一位，然後我哋先逐步去解決，有神嘅幫助解決我哋嘅問題。我哋聽日去睇醫生報告，你今晚唔好憂慮住會唔會死咧，會唔會有 cancer？ 聽日我哋會知道今個月嘅業績啊，如果你做生意嘅話，你又唔好擔心，話啲業績唔好，你諗下咩方法去改善。一聽日放榜，我哋喊考到，我仲記得我考小學，即係小學嗰陣時咧，真係冇愛偉大。嗰陣時升中試放榜，升中試放榜咧就印咗喺個報紙嗰度，升咗邊間學校。我媽，我真係好記得，我媽淨攬住我，我都唔係即係都有幾高啦。我媽淨抱住我喺個膝頭哥，乖唔使擔心，考唔到我聽日去街口嗰間私立學校幫你報名，培理書院啊，你有書讀啊，唔使擔心。跟住阿媽，因為我個表兄咧就做印報紙㗎嘛，即係喺報紙廠度做，佢就打電話俾佢，喂，幫我睇睇有冇名。有啊，考到間政府工業學校。真係即係你要發覺一樣嘢，你唔擔憂咗咁多，係嘛？自然自在咧，我哋要知道神俾我哋係吸一口氣，神俾我哋係一碗飯或者多過一碗飯，我哋要感恩地去食，我哋好開心心去，我哋神俾我哋一個安然嘅入睡，我哋就接受佢，多謝佢，好平平安安去安睡一晚。個太太時常都問啦：你琴晚有冇扯鼻鼾咁？我話冇，有啊，好勁啊咁。但係有一晚咧，有時佢話：琴晚冇，哇！真係安然啦，即係唔會話好。通常扯鼻鼾就可能嗰日之好多嘢做啊，好大壓力啊，變咗即係個人個情緒咧都仲未安靜，即係有安歇嘅時刻，神係不斷地保守你哋。我哋睇得到喺一個登山寶訓咧，亦都提過一樣嘢。
就係我哋要做一個聰明嘅人。我哋將個房屋咧就起喺一個磐石裏邊。我哋要知道，如果能夠將聰明嘅人將間屋起喺磐石，唔聰明嘅人就會等喺個沙石裏邊，就好容易會倒塌。咁啊，即係三個小豬嘅故事啦，大家都聽過啦，係咪？咁但係亦都係一個好好嘅神嘅道理。我哋要知道呢個道理係講乜嘢啊？我哋聽完咁多神嘅教導啦，我哋講咗45分鐘，差唔多40分鐘，我哋要做出嚟得㗎。我哋唔好淨係聽，我哋要行出嚟。我哋不但只要聽到，我哋要行到。神嘅教導唔係一個好高深嘅哲學，好簡單啫嘛，叫你放低個壓力，放低個擔憂，安安然然去信靠佢，同佢禱告，話俾佢聽佢哋想要啲乜嘢，神會教你做啲乜嘢。我哋點解唔去做呢？我哋要充分地知道神嘅教導係好寶貴嘅，教我哋如何自求多福，如何得多啲福氣，教我哋點樣去同人相處，和平地去相處，教我哋點樣去禱告，點樣去向神去講你嘅心底嘅説話，更加重要嘅，教我哋點樣去放低憂慮，100%將神等你嘅第一位，全心全意去信靠佢。今天晚上我哋為呢個分享做個禱告。親愛嘅天父，我哋感謝你，感謝你差遣耶穌基督嚟到呢個世上。佢不但止喺為咗我哋嘅罪釘喺十字架上，亦都你時常你留低好多寶貴嘅教導俾我哋。我哋知道我哋都係有啲好軟弱嘅人，我哋心時常都為咗啲柴米油鹽啊、疾病啊、家庭碎事充滿咗憂慮。求神你警醒我哋，求神你教導我哋了解你如何去照顧飛鳥，如何照顧野外嘅百合花。你更加會愛我哋，你係我哋嘅阿爸天父。求主你赦免我哋時常對你失去嘅信心、失去信心嘅罪。求神你幫助同埋帶領迦南嘅每一位長輩、每一個弟兄姊妹，學懂如何將個重擔交俾你，讓我哋懂得一天難處一天當，我哋懂得將你等喺我哋生命嘅第一位。求神你賜俾我哋意外嘅平安，保護我哋喺夏威夷嘅生活，保護我哋每一天喺不同嘅地方嘅工作同埋生活。我哋嘅禱告係奉耶穌基督嘅聖名求，阿門。多謝大家 ，thank you。